片啊！今日咧就係2025年4月21號，啱啱係復活節之後嘅星期一。今日我哋咧行山，好耐冇約埋一齊行山啦。咁咧我哋今日行咩山啊？知唔知啊？你話啦。我哋咧會上去呢度咧係大水坑站，我哋上梅子林，跟住經梅子林上去茅坪。茅坪咧我會探一個受傷嘅山友，係啦，佢受傷咗，俾人斬傷咗幾年㗎啦，係咯。而家痊癒當中，咁我上探完之後咧就會落西貢，咁就完咗今日行程啦。我哋5個咧就大假期就留港消費，支持香港，振興經濟嘛。係啊。好，我哋而家出發啦喎。OK，好，我而家出發啦。好 ，Go。啱啊！Hello， 衰埋。無人機嚟啦！無人機嚟啦！深圳啊，深圳咧斬埋嚟啊！嗰啲就考啦，我哋啱啦，你行下啦。係啊，全部上啊！好快嘅咋，2個鐘頭走到。強哥犀利，仲戴住口罩嚟行。厲害厲害，努力。我係最弱嗰個，所以要努力。唔係嘅，個個都差唔多啫，我哋冇分強者弱者嘅。我哋係弱者嚟㗎。我哋只係享受過程嘅啫。我哋比起嗰啲行山隊，我哋好渣。大頭，大頭 B 咗，好舒服今日，唔太曬，有少涼風。咁我行邊咧？佢就跟住，咁就佢追你添啊！佢追咗我個位置，但係佢就喺我前，咁我應該追佢後果。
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去探藤王啦。Tommy，跟住嚟鴨仔團，鴨仔團，好近嘅咋。強哥嚟過呢度未啊？未嚟過。上差唔多都講咗10年前啦。教會行山次。呢度我一定記得嘅，係嘛？哇！嗱呢度嘢得。就係呢個藤王咯，俾人鋸咯。係啊。會死㗎？會死。呢個就係鋸口啊！咁慘？係咪呢個？唔係嗰啲啊，呢個就嗰啲。嗱呢度曾經鋸過，而家埋咗口。嗰啲其實斷咗咯，嗰啲位斷咗咯，俾兇手鋸斷咗咯。佢本來上面好多啲躝藤嘅，嗱呢啲咧，呢啲係佢啲分支嚟㗎。因為傷咗。係。好似成條蛇反住個樹咁嘅。係啊。嗱，你行入去同你影張相。拗腳嘅啫，往麥喺度經行山路，好啦，山路我哋行完噶啦，係啊，而家行石屎路啦，呢個菠蘿斜啊，係啊，影溝，唔知我哋行咗幾多咧，大家睇下。揈佢，揈咗啦，走咗啦。好，而家落山啦，一落西貢啦，搭車。好，唔經唔覺，我哋就行完呢個茅坪啦。大家覺得點啊？好輕輕 ，OK 啊，OK 係嘛？係啊，輕輕鬆鬆，鄧子峰。好，下次我哋睇下又揾個日子再行過。好啦，而家你落去西貢搭車出去飲茶啦。好啦，下次再玩過，拜拜。